你幾多度近視啊？做咩？幾多度啫？其實你唔戴眼鏡都幾靚仔嘅喎。戴住都靚。喂，見唔見到我？見唔見到我？見到啦，你嗰個盲嘅咩？我要沖涼啊，冇門㗎呢度。咩嚟啫？你過去啦。咩啫？跟過去啦。你哋唔快點過去先啦。你之前有冇嚟過呢啲地方？冇。你啦，咁你實嚟啦。輸嗰陣啦。喂。不如戒煙。哇！煙鏟戒煙啊？聽日開始。聽日先算啦。我尋晚呢發夢啊，我發夢見到你喺後巷煲煙，煲得好怪嘅。有啲嘢唔係你一晚就要做晒，因為唔係趕時間。我哋呢度係香港市場策略研究中心，上咗我哋幾分鐘，做一份香港人性生活習慣嘅問卷調查。點啊？問夠未啊？唔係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會唔會轉台㗎？應該唔會轉。咁我簽㗎咯喎。喂？你潛水啊？有少少嘢。咁我唔阻你啦，拜。轉嚟好啦。啲嘢識咗幾日咧，就話轉咁扯嗰啲咧，你自己睇住。呢個死蠢，呢啲使乜講出口㗎？跟住轉咗之後啊，唔覺意踢個電話喺佢面前，等佢自己發現，咁先感動㗎嘛。不過咧，男人咧係有自戀，你越對佢好咧，佢越驚。喂，唔好意思，走先啊！喂，唔聽埋先，佢揞埋去喎。做咩啊？開公司啊！食埋一齊走咯。唔啱路啊！你咁趕做咩？搶咗一啖咗你。我費事阿姐炸我型啊！咩事啊？咩事？無任像你多上心，給你100分，難得有情人。誰明白世間1000個可能，今晚找到一個好人，今晚唔使啦，我差唔多返到啦。無人像你多麼的上心，所以別離後偷走也落床。情人若要走1000個可能，就算不知怎去追尋。咁收個 message 啊？收到啊？如果貴啊嘛，反正都收到。哇，收熱情咁幫你點煙，你知我第一日都幫我點煙㗎？咁點同？有咩唔同？又唔係喎，有啲唔同。咩唔同？唔同咗？咩唔同晒？唔同晒咯。咩唔同晒啊？